嗱，考下你哋啦，邊碟係淮山，邊碟係帶子咧？好多人都分唔清㗎。新嘅一年咧，梗係搞新意思啦。最近咧，我創咗個新菜式，棋子淮山炒帶子，睇落好似一樣，但係食落去啊，兩種口感嚟㗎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，將啲帶子加入減鹽頭抽、生粉，然後醃佢大約10零分鐘左右啦。第一處理淮山啦，刨皮啦，切粒啦，見唔見到個樣係咪好似一粒象棋咧？咁啊，飛水之前咧，我哋要倒少少松茸減鹽頭抽落去，淮山同埋蘆筍灼2分鐘左右，然之後擎乾水。好啦，煎淮山啦，用大火，然後加1茶匙嘅頭抽，令到啲淮山上色。今次咧，我用咗呢支淘大嘅原釀松茸減鹽頭抽，食落去咧有淡淡嘅松茸香味，仲有回甘口感添，零添加配方，香港製造，仲要係減鹽40%添啊！用嚟煎帶子同埋淮山，提鮮得嚟又唔搶味，味道啊啱啱好啊！將帶子煎到金黃色，點解要大火呢？大火呢，令到呢啲帶子唔會飆水啊嘛。然後爆香蒜蓉乾葱，帶子回鑊，喺個鑊邊賺少頭抽，跟住兜一兜個帶子佢。我哋用頭抽埋翻個靚嘅玻璃芡，將煎好嘅帶子擺喺淮山上面，跟住瀨少少汁喺個面度。哇！事不宜遲，我試食先。淮山好爽同埋好甜，帶子好鮮同埋彈牙。嗱，大家跟我整呢個餸俾屋企人試下啦。